位，我係亨高 Raymond。今日咧有唐手詠春係介紹空手道嘅招式。今次介紹空手道嘅招式，嗰個套路咧就係嚟自施東流28手，叫做施東流28手。施東流咧有好多拳套嘅，有40幾套咁多。當然啦，佢比江油流12套多好多啊，但係佢係好多都好短嘅，即係10零下。但係你唔好以為短，但係佢內邊咧有2下至3下嗰啲招數咧就係特別強調嘅首先佢係有個貓足立裝嘅，即係入邊28手入邊好多都係貓足立嘅。貓足立咧喺呢個自由搏擊好緊要嘅因為可以靈活轉變，即係吊馬啦，即係中國人所講嘅吊馬貓足立個重心係喺後邊嚟嘅。今次呢個28手入邊咧，佢有3樣嘢。第一就係呢個叫做半手，好犀利嘅，就係，但係呢下嘢咧喺呢個比賽係唔準用嘅，因為真係可以插穿人噶嘛，佢嗰啲練嗰啲插沙，即係可以插穿肋骨即係呢個叫半手就唔俾用嘅。第二嗰個手法就係叫做打踭，佢有第2個打踭，第3嘢就係鳳眼捶，鳳眼捶呢個又好辣㗎，呢個喺呢個詠春都有鳳眼捶嘅，佛山或者呢個叫做遠岐山嘅廣州詠春岑文嗰啲都係有呢個鳳眼捶嘅。鳳眼捶打到心口咧，唔死都傷㗎。3招就係半手。佢就係喺入邊咧，就有呢幾下嘅，亦都有呢個打踭嘅，佢亦都有呢個咧一下埋嚟咧就係呢下咧就好多人解釋，有啲話捉住人又得亦都有啲可以話甚至乎呢個詠春嗰個都有呢個橫欄，都係呢啲嘅。個鳳眼捶咧，亦都係喺呢個空手道裏邊常見嘅，即係喺第2派即係江油流比較少啲即係呢個鳳眼捶比較少啲，但係其他派嗰啲就好難㗎，就用親呢個就係貓足立。貓足立咧可以前踢，又可以呢啲咧就係喺28手，施東流嘅28手就係以呢3個招數為主。亦都喺呢個自由搏擊裏邊咧半手又唔準用嘅，但係百幾年前喺個戰場上面，喺太平天國對住清兵，咁梗係用呢啲啦，係嘛？呢啲咧就係當時叫做洪門天地會好多嗰啲叫做武林人士參加咗太平天國對付清兵喺戰場所用嘅手法。呢3下咧平時都冇立亂用係嘛？鳳眼捶又可以真係傷人㗎，打踭呢啲又係㗎呢個28手入邊都有咁樣咧，呢啲就係打踭啦
今日講到呢度，介紹到呢度為止。咁啊，陸續咧，如果有咩新嘢咧，可以介紹俾各位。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呢個節目，請你免費撳入呢個訂閱，撳個鐘仔出嚟，咁啊會陸續收到我發出嘅新片，同埋可以翻查我過去10年拍咗200-300套有關嘅空手道、詠春同埋其他嘅功夫嘅招數，可以攞出嚟研究。好啦，咁啊希望你介紹俾親友，share點讚，俾個 like 啦，拜拜。